Ginger 咧就係我08年喺香港成立嘅。Ginger 咧其實係一個 T-shirt 品牌，咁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我哋希望咧利用 T-shirt 呢個渠道去推廣香港嘅設計文化。咁我哋就營運緊4間實體店同埋一個網店嘅。以前同而家嘅推廣方法好大分別。我記得最初10幾年前我哋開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到主要係雜誌啊、電視啊呢啲媒體去做嘅。咁而家主要都係集中喺 social media 上邊，為咗確保我哋所有衫嘅質素咧，咁多年嚟咧，車衫啦、買布啦、印衫啦，都係我哋自己安排生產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咧都要匯錢上大陸。如果萬一中途匯錢當中出咗咩問題，俾人凍結啊，或者延遲咗幾日啊，咁會好影響到我哋成個生產嘅程序咯。咁而家有咗 X transfer，我就可以方便啲，因為準時同埋安全，確保到帳。我最主要係用緊嗰個結匯嗰個服務嘅。咁同埋 X transfer 有個好就係咧，我可以24小時喺網上面操作。咁我上面嘅供應商，我呢一刻同佢講，基本上佢幾分鐘後就收到，咁方便好多咯。第一有個客戶經理跟你，咁有咩事咧，我即刻問到佢。同埋我記得開戶嘅時候，佢就好快幫到我手，唔使我摸嚟摸去。咁同埋 X transfer 咧，我就唔使去 check 匯率，因為 X transfer 個匯率本身比較好。X transfer 解決咗我呢10幾年嚟嘅問題，因為以前匯錢真係覺得好頭痛，而且用 X transfer 俾我感覺就係合法咯，即係好安全合法地去匯。咁我諗我會 keep 住繼續用 X transfer。Ginger 呢個牌子咧，其實係所有嘅衫都係揾唔同嘅香港 artist 合作嘅。你可以見到咧，哇好多唔同嘅款，咁其實係嚟自唔同類型嘅 artist 嘅，譬如有畫插畫嘅、做紋身嘅、做 character 嘅。另外我哋印刷方面咧都會特別啲嘅，譬如好似呢件咁啦。係我哋好識力場嘅 item 啦，咁佢係立體印花嚟嘅，呢啲係人手私印做嘅最新嘅技術啦，好似呢件咁啦，你見到咧嗰啲字咧會即刻變咗熒光，咁呢個係真熒光色，係今年比較新啲嘅技術嚟嘅。咁我哋其實咧實體店咧唔係淨係得 T-shirt 賣嘅，我哋都引入咗好多唔同嘅香港品牌嘅，譬如我哋有袋啦、眼鏡啦、帽啦、襪啦，咁同埋我哋有另一啲就譬如有香薰啦，有書啦，有香港嘅音樂啦，有文具啦，各樣化都有嘅。因為我哋希望俾人感覺我哋鋪頭咧唔係淨係得間 T-shirt 賣嘅，我哋都想有俾人感覺就係好似香港一間選物店咁嘅，會有好多精選嘅香港品牌賣嘅。